又斷咗啦，大家包涵啦，都冇辦法啦。好，咁愉景灣個類似好猛，然後即刻連住嗰句係佢都見過，咁你一定係會當啊佢唔知咩原因入咗類似然後見到啦，但係我真係從來都唔相信外生會咁做嘅。咁後尾再聽佢繼續講之後就知道，喂，原來佢係將兩樣本來應該獨立嘅嘢咧，喺中間個停頓喺唔足夠嘅情況下繼續講，所以兩樣嘢就連埋咗一齊，然後出咗依個咁嘅笑話啦。咁其實佢再繼續講就知道啊，愉景灣個類似好猛，佢都見過。佢見咧唔係喺愉景灣個類似嘅，最慘嗰樣係喺佢第一晚翻工，佢喺自己做嘢間71嗰度見。好老實嗰句，如果佢喺廁所嗰度見過，喂，咁最多得嘅咪避咗唔去廁所咯。但係如果喺你做嘢嗰度，你除非辭職嘅啫，如果唔係你可以點咧？咁好啦，咁佢講翻發生咩事啦？咁佢第一晚翻工啦，咁然後一路做嘢，一路喺度學相關嘅嘢啦。咁然後去到8點幾9點咧，個上司又叫佢入去間房嗰度攞嘢啦。咁入去間房嗰陣時，我後尾要問翻佢一啲問題，先知道個情況係點嘅。咁我問完之後知道嘅就係、佢入到去咧，佢唔使着燈嘅，佢會自己自動着燈，咁所以你就睇唔到個靈體自己本身會唔會發光啦。如果本身係黑晒，而你見到佢好清楚，可能就本身佢自己會發光啦。咁但係呢度睇唔到啦。咁好啦，佢一打開嗰道房嗰個門，然後就見到喺間房個角落頭咧，就有個攣頭髮面圓圓嘅女仔企咗喺嗰間房個角落頭度望住佢喺度笑啦。咁嗱，我係聽到好清楚佢係講女仔，同埋其實因為你都估到我外甥係嗰啲咧講説話一句起兩句止嗰啲人嚟嘅。咁我當時都有留意埋佢啲表情啊，諸如此類啲嘢，希望得到更加多資訊。咁我好記得佢話佢見到嗰個情景嗰陣時，佢其實係冇任何好似見完啲恐怖嘢之後，佢講翻佢個腦勾翻起個影像之後，覺得恐怖或者覺得見到啲難睇嘅嘢嗰種表情嘅。咁所以我嗰刻雖然都已經開始儲啲鬼故同我啲學生講嚟俾佢中場休息，但係我當時都仲未知道原來有啲靈體可以係成個實體咁嘅。咁我知嘅就有啲係霧㗎啦，有啲係熱氣啦、冷嘅氣啦，有啲係我唔知道依家仲繼唔繼續錄緊啊。咁所以唯有繼續啦。好啦。咁唔知佢係熱嘅氣定冷嘅氣啦，半透明啦，黑白啦，諸如此類啦。咁我嗰刻係唔通即係有啲係可以成個實體咁嘅。